Hello， 歡迎收睇彩虹貓貓。嫲嫲生日就快到啦，係時候要準備份禮物俾佢啦。除咗生日卡同埋蛋糕之外，我今年仲想整一份特別啲嘅禮物俾佢啊！就係佢啦，係一個襟章嚟㗎，即係好似迪士尼嗰啲生日襟章咁咯。想知點整？一齊去片啦！介紹下材料先，有水筆，有透明紙，有水筆、透明膜、圓形圖紙、墊圈、底面蓋、襟章機。而家要設計好我嘅襟章圖案，寫咗嫲嫲生日快樂，然後畫上生日蛋糕，再填上顏色。圖紙已經畫好啦，我哋仲買咗啲鐳射膜啊！襟章機出場啦，將個墊圈擺落去呢邊，跟住放面蓋，再放圓形圖紙，再放透明膠膜，底蓋放另外一邊，呢度要對住自己。因為我唔夠力，所以跟住落嚟嘅工作就交俾媽媽啦。先製作面蓋，用力一壓，唔見咗啦。跟住再轉底蓋去壓模。襟章出嚟啦！我哋仲買咗一個波板糖型嘅襟章套套住佢添啊！搞掂！我哋參加咗小老闆體驗啊，整咗啲新春襟章嚟擺攤，分享花絮俾大家。我同哥哥一齊佈置攤檔，擺好襟章，千位都一齊擺攤啊！埋你睇埋嚟揀啦！哎呀，我哋好落力㗎！有隻手，然後有一隻手唔好靚。你哋嚟咗，我哋一齊玩。擺完攤，我哋去行年宵市場，有好靚嘅扭氣球啊！最後我揀咗玩抽獎，但係我抽咗安慰獎咋。我最後換咗同迪迪一樣嘅玩具啊！我覺得擺攤好好玩，希望出年可以再玩啊！今集時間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記得讚好同訂閱我啦，拜拜。